Louis 啊，點解我哋個個都有嘢飲，你冇嘅？我都想知道，我飲嘢絕對唔會好似你哋咁簡單咁膚淺嘅。你講咩你？即係就咁攞住杯嘢飲管咁樣飲啊，太過膚淺。即係我有我嘅方法嘅 ，Louis style 啊 Louis style，我飲嘢嘅方法係咁花牌。點樣有？講咩啊？哥仔，哥仔，咩 Louis style 我未聽過嘅。過嚟幫下我先。唔使驚，唔使驚，唔使驚，唔使驚。好驚啊！咩事啊你？唔係搶你杯嘢飲啊！拎高你先。呢個頭唔知 Louis 拎住，唔好喐。然之後我喺度係啊，我估到你杯嘢凍過水㗎啦。有機細路，揸實嗱，先唔好喐。飲管。另外呢位哥仔，你影咗成半個鐘啦，過一過嚟先。係啊，過嚟啊！動咗上鏡好耐㗎啦，睇住佢。用個 screen 影住呢一杯嘢先。咁樣係影住佢，影住佢，影住佢。好，放大少少先。咦，影到我老細個靚仔樣喎。好，大家都唔知我做啲乜嘢係咪？我而家會透過呢個 screen 去飲咗阿哥仔上面嗰杯嘢飲㗎。唔係啩？飲都唔使。聽起嚟完全冇可能係咪？準備好？我冇晒咯。我哋咁多街坊睇住，睇住，睇住。用你嘅眼睛睇佢，望住佢啦。哇！係咪真係少咗堂妹？係啊，落緊去啊！我最中意路飲緊呢度落緊去喎。喂！誒過咗條線添啦。佢潮咗去喎，潮咗。潮咗去嗰杯嘢飲。哇！真係飲緊喎！飲晒佢杯嘢啦。我幫你睇住，睇住，睇住。冇咗咁多啦，你睇下。飲一杯喎而家。係咯，好過分喎，Louis 死。佢會飲埋你哋嗰杯㗎。咪咯，揸實先。都會爽嘢我咯。係咯。哇！哇！佢飲晒人杯嘢啊！夠啦！哥仔，你係咪好驚啊？我差唔多佢回翻杯嘢俾你㗎啦。翻啲冰嘅。喂，真係喎！唔該晒，掌聲，掌聲！